有80% 嘅人飯後都做錯呢5樣嘢，難怪個肚腩越嚟越大。我哋一齊睇下，你有冇中到？你有冇發現飯後成日都肚脹脹，個胃又唔舒服？其實可能係你做錯以下呢啲嘢。第一，飯後即刻食煙，千祈唔好食完飯即刻食煙，因為食完飯血液循環會加快，呢個時候食煙等於平時食10支煙咁傷，仲特別傷胃添。唔想胃痛就忍住手啦。第二，係飯後即刻食生果，好多人都會話食多啲生果健康啲，但係飯後即刻食生果會卡住喺個胃度，會容易發酵，搞到你肚脹脹又好多胃氣，想食就等多1-2個鐘頭先食啦。第三，就係飯後飲濃茶，茶入面有油酸，會阻止你去吸收蛋白質同埋鐵，飲得多貧血又容易冇力。飯後唔好即刻飲濃茶啦，想飲就等多一陣啦。第四，飯後即刻去沖涼，沖涼會令大量血液流去皮膚，咁樣個胃就冇咁多血液幫手消化，消化慢咗，肚脹肚屙都會揾你。第五，飯後即刻瞓覺，食完飯即刻瞓覺，超易胃酸倒流，焦住個喉嚨，最少都等半個鐘頭後先瞓啦。最好就出去散下步啦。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嘅學員咁，3餐食得飽又健康，3個月減20公斤，留言減肥，同你一齊去達成你嘅目標。關注我，一齊健康生活。